師傅有計。好啦，今日啦喺恐怖熱線裏邊啦，咁除咗老夫之外嘅話咧，揾嚟呢一位嘅嘉賓主持啦個朋友啦，就係陳果齊上司，你好。你好，老夫小姐。好啦，嗱，陳果齊上司，其實我哋都唔係第一次嘅合作嘅，即係以前嘅恐怖熱線我哋都有訪問過你咁樣噶啦吓。咁啊，當然啦，都有好多關於咧，即係可能捉鬼嘅個案啊，或者一啲靈界嘅嘢啊，咁樣啊，你都會係比較了解多啲嘅。咁所以今次咧恐怖熱線咧，即係回歸喺呢一個電台裏邊咧，我都希望揾到阿陳果齊上司嚟啦，可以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咁樣嘅，好嘛？嗱，今日第一集嘅時間，我想問下你想講啲咩先？有啲咩經歷先？我都係想講，如果我咧，其實個腦海裏邊咧，即係好多好多，我講唔到咁多。不過咧，我就突然間諗起咧，我講咧，嗱，我聲明我講咧係全部我過去我本人係親身體會經歷嘅真實個案嚟嘅。OK。但係咧，所以因為真實嗰頭咧，有啲主角嘅人名我不便去講。我 A、B、C 或者甲、乙、丙都得噶啦。或者地點啊正確我都唔方便講。附近就可以。喺附近 OK 好嘛？係。好。我先講過咧，就係大家有冇聽過地主公公咧？有聽過。地主公公咧就迷住一個女士，就要佢呢單事發生都正確時間我唔記得都有10年8年噶啦。係。就喺淘大花園唔怕啦，邊座我唔好講啦，商場嚟嘅。咁啊，當時佢先生咧就唔信鬼神，信風水嘅。我又唔係正式風水師，不過咧啲人都知道，我亦都會睇，亦都會知道有啲邪嘅。咁你嗰日請我去，喂，佢話陳師傅，我想你幫幫，我覺得我嗰度間鋪頭啲問題啊，咁講我好啊，喺邊度啊個淘大帶我去。當時我去到咧係晏晝嚟嘅，去到咧就見到一位睇落係30零歲嘅女士坐喺櫃面，其實嗰個就係佢太太嚟嘅。但係好定，我見到我冇嘢。我話睇咩啊？我周圍打個冷望望，我望望先啦。我話你間屋唔係你間鋪頭，生意幾好啊，不過多咗啲嘢啫嘛，即係意思即係多咗理解啦。出嚟啦吓！睇完我就行出嚟同個女士個掌櫃個女士傾啦。我話喂，其實我知道啊，我話你唔好扮嘢咯。現身同我講嘢啦，咁啊，仆埋個先生度啊。即係個意思係個太太，係個太太仆埋個先生度，鬼上身嘅。係啊，仆埋太太度。我話你唔好扮嘢，我知道你喺度。我冇嘢，唔關你事啊。你走啦，你走啦，咁講。我唔係走，我話你知唔知？你上人嘅身咧，即係我係通常我都係咁，係用咁嘅語氣啊吓，係人鬼殊途唔啱，你知唔知啊？講我唔係鬼，我知你唔係鬼，我話你唔使扮，你係呢度嘅地主公公。你因為你係中意咗人哋個老婆，一樣有噶，中意人嘅老婆。但係會咁樣嘅咩？會係真事嚟噶。係咯。就迷住人哋，即係所有嘅鬼咁眼咁。因為佢點解咧？收尾事後咧就講出嚟啦。嗰個女士兩公婆去行街，去到個商場，佢嗰陣時做嗰啲係叫做賣啲女性嘅胸圍啊，即係內衣褲嗰啲啊。佢一見到老公，我好中意呢間鋪頭，你要同我買翻嚟租翻嚟做。即係嗰陣時都未擁有呢間鋪頭嘅，佢係行過嘅啫，租嘅啫啊。咁佢老公話俾佢餓得多，嘛就租咗。佢呢次入咗房，我唔係好清楚幾耐，應該係冇幾耐，就係2-3月時間度。個生意真係好好。佢一見到好中意，好中意。我話你就迷住人哋要呢個，佢就咁啊。我冇害佢，佢生意。我之前佢真係借咗嗰個身體，跟住喺度同你對話。個女性嗰度出嚟講嘢咧比較係老蚊公啲，即係變咗個男人聲咯。又冇講到話好似做戲咁誇張，真係男人聲。但係沉啲，即係沉啲係男性化啲嘅。我又冇害佢，我係啊，我中意佢。佢幾好生意啊！我成日喺出面幫佢拉客嘅，佢話成日出去幫佢拉客。我話你咁係唔啱嘅，你一定要走。我唔走，我睇咗佢好耐。我話你唔係真係中意佢，其實我都係斷估咁問啫。我話，因為我哋知道你其實覺得佢似你以前個死鬼老婆係咪啊？係啊，你點知啊？但係阿上司啊，呢一個就係你斷估咁問下佢啫。我斷估問嘅啫，呢個就唔係話因為你睇到嘅。我唔係真係睇到，因為我唔想欺騙係，梗係啦。即係我係一個測度，
如果唔係，點解會突然間咁中意佢咁多女人行？咁跟住咁佢點啊？佢話係，你點知啊？佢問我，我梗係知啦，點解唔知啊？我揾咗好耐啊！我話但係你梗係唔啱嘅，你一定要走。我唔走噶啦，我又幫佢冇害佢。我話你知唔知呢啲係天規地律，係犯咗所謂叫做天規地律。你係地主公公都唔可以迷人噶嘛？唔係噶，冇人理我。我話呢度啲城隍啊，啲土地神唔理你嘅咩？我真係咁講。即係傾偈咁樣，即係我唔會好惡啊。呢度啲土地爺爺對我好好嘅，同我好朋友嘅。我話你死啊！我真係咁講，你即係賄賂土地公公喎。你話佢包庇你話，我冇咁講，佢真係咁講，我冇咁講。雖然我而家講咧，不能到話係一字不漏，但係我講係完全都係照實嗰個情況。咁最終咁點搞咧？最終點啊？佢唔係，我得你一定要走啊！嗱，我俾佢你走。嗱，我一念一杯法水俾你飲，你要歸於正道，否則你會墮喺惡道。你係犯咗天規地律嘅，你唔可以嘅。我唔走，咁啊，跟住我寫杯灌佢飲，佢唔肯飲，想發惡咁啊，然後起身想襲擊我，即係類似咁樣。係，我跟住我褪下一步，我話放肆。嗰陣時好多人佢老公都睇到收尾信啊，我一拍張台大，放肆，護法何在？即係話即係有啲龍天護法噶嘛。佢跟住就好似俾人拉住個手咁啊，即係嗱，好似我而家咁啊。你講嗰個女人啦？唔係，就個女人咧，即係個女人，即係嗰個男人啦。個手咁拉咗，你搭咁啊，伸直咗，就軟咗，瞇埋眼。個女人就醒咗，即係嗰個上身嗰個啦，被上身者啦。俾啲護法，但我睇唔到係邊個護法拉佢，總之係啲神咧，精神護法。我就拉走咗佢，所謂嘅地主公公。係啦，因為佢係唔正道啊嘛，拉走佢，心嗰兩個就問佢係點樣試啊？試完佢就話：我唔知點解啊！我當時一見到咧，我係真係好中意，叫我老公買噶。我啲生意點？收尾佢老公阿掹我講：佢話點解我要揾你睇咧？陳上司，我老婆。嗰陣時我哋好恩愛，好好嘅。因為嗰陣時上個佛堂啊，我度做法事都係做好咗之後，揸住手搭住膊頭。即係總之恩愛都好恩愛噶啦，互相愛對方。佢唔知點解佢一做咗啲鋪頭之後咧，非常唔中意我。佢話我翻去入房咧，我搭個膊頭啊，同埋一張床瞓，佢都拱我走。即係可能嗰個上個身嗰個呷醋。即係整鬼啊喺度。整鬼噶啦，真有啲咁嘅事，我見過好多單類似嘅事。咁啊。我話你一定要做法事上嚟，我就同佢喺額頭寫一條咒，寫一杯法水俾佢飲，就上去約咗2-3日都係上去做法事。我做完法事咧，佢做嗰陣時咧仲喺度眯下埋眼啊，暈下咁。一做完之後咧，佢同我講：師傅，有啲人習慣就叫我上司，有人習慣叫我師傅噶嘛。師傅，我頭先我知道你走咗啦，我點解啊？我感覺個黑影喺我頭度飛咗出去啦。起身啦，即做完法事啊，即係做咗成個鐘頭多，就掹佢老公。佢老公都係當時都係40零歲，佢30零歲。佢不過不便講名，個老公係公務員嚟嘅。就翹住個老公，咁跟住又攬一隻。我即係嗲翻啦，總之嗲翻好愛啦。咁啊就跟住咧入嚟我房度傾下偈，我教佢啊，呢啲嘢你就冇立亂嘢，係嘢都翻嚟啦。嗱，跟住咧又產生一陣間就講第二個故事啊，都係呢個人嘅。佢就再問我個問題：喂，陳師傅，我係咪成日容易接觸到呢啲嘢嘅咧？我又唔係嘅，我話有陣時個運氣、精神唔好嘅時候，咪容易接觸到咯。唔係啊，我其實見過噶，佢話我細個。見過一件事係好真實嘅，不過我從來唔敢同人講，因為我講冇人信嘅。如果我同人講，人哋一定話我黐線，唔會相信呢個故事嘅。咁你個內容會係點樣咧？個內容咧就係12個小時裏邊咧，同埋屋企人遊地獄一次。你想唔想聽啊？咁啊，不如留待下一次同大家聽眾聽啊，好嘛？真係好奇怪嘅呢個事啊，好嘛？好啊，下一次再同你分享。好。師傅有計。
好啦，又嚟到呢個環節啦，咁我哋揾嚟呢，就係阿陳果齊上司呢，同我哋分享嘅。咁啊上個禮拜呢，即係還記得啊上司嚟呢，就講過話有一個朋友啦，佢嘅太太啦就俾咗地主公公呢，即係喜歡咗，跟住呢迷惑到，咁後尾跟住遇到阿上司呢，亦個地主公公呢，亦都趕走咗啦，即係叫佢唔好咁樣啦。咁之外呢，然後跟住都講佢哋仲係有一啲嘅即係經歷呢，就話咩遊地獄啊咁樣嘅。阿上司麻煩你再講述下呢一方面嘅故事啦，好唔好？各位聽眾啊，老虎姐，我首先再強調聲明，我100%係真實嘅故事，我唔係作噶。呢個故事主人翁咧，正我唔講啦，佢就叫 Limbo， 佢真係名叫 Limbo 嘅。即係所以我寫叫佢就彩虹啦。咁佢就話陳師傅，因為我點解我會見過咧？我唔敢講，我而家問你，因為頭先我見個黑影走啊嘛，佢話做完法事之後咧，上一個禮拜講。我見到個黑影走咗，我成個人輕鬆晒，我醒翻晒，好似還翻自己啦。咁我覺得真係有鬼神嘅嘢，所以我就咁同你講。呢件事我從來未敢同任何人講嘅，抑鬱喺個心裏邊好耐。因為我相信冇人信嘅咁神奇。我點樣你講啊？我信嘅。佢話我記得咧，我喺即係唔知幾多年啦，總之係十年過外啦。佢話記得佢14、15歲，佢唔準確。爸爸咧係揸的士，唔知係揸咩車，總之係揸車嘅司機嚟嘅，就唔係揸私家車嘅司機。咁你知道以前1960年再數14、15歲，即係1954、55年咁上下到啦。嗰陣時嘅交通冇咁方便噶嘛。咁佢咧就有一日放假，佢爸爸放假，就約埋，喂，聽日我哋走去郊外旅行啦，即係玩下啦，好正常嘅 family day 咁樣啊嘛。原來佢有一個太太咧，即係媽媽啦，仲有佢咧，一個妹妹，佢係大家姐，一個細佬。嗰朝咧，因為嗰時交通冇咁方便噶嘛，佢爸爸咧就晨早6、7點啊，即係天蒙光咧就起身就搭車。你嗰陣時知道去新界都遠噶啦，好遠下噶啦嘛，係咪？真係早啲起身噶啦。原來佢話咧，佢就搭車去到沙田嘅河東樓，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咧？河東樓，可能嗰陣時嘅地方係嗰陣時嘅地方，而家都有個地方嘅。不過嗰陣時河東樓就係一個，就等於一個渡船仔嘅碼頭嘅。咁佢哋又喺度，個目的咧係想去馬鞍山玩下。嗰陣時馬鞍山好荒蕪嘅，冇而家都未通啊嘛，未通嘅係直情農村啊，淨係有啲礦場嚟噶嘛。佢講咧，佢記得話去到差唔多係8點嘅。就喺度等船，點知等下等咗好耐都唔見有船，等咗成個鐘頭或者7、8個字啦，即係都相當長嘅時間啦。咁佢就猜，唔中係今日係咪落雨咧？冇船。嗰個做爸爸嘅就話，我而家叫佢阿球哥啦，個爸爸球就話咧，同個媽咪講啦，冇船搭，不如我哋翻去飲茶去第二度玩啦。佢媽咪講佢哋玩，個球哥就話唔好啦，啲細路仔難得咁耐出嚟玩下，等多陣啦。咁話口未完咧，見到一個艇仔就唔係船，係一個白夜公咁，佢睇唔到，戴住帽撐下埋嚟，有船埋嚟，佢唔好啦，咁細個船危險啊！唔怕啦，我哋出去海兜個冷咪翻嚟咯，咁講。咁入佢埋嚟，就果然上咗船。一上船，就見到個老人家咧，都係幾乎係白鬚白髮噶啦。即係好老噶啦都吓。咁佢就老人家唔該你撐我哋出去遊下就翻嚟啦。個老人家唔出聲，撐咗冇幾耐，呢個阿 Limbo 即係呢位女主角，佢當時個14、15歲都識嘢噶啦嘛。師傅你知唔知我見到咩啊？佢見到咩啊？我見到海裏邊有好多人喺度游水啊，游水唔出奇啊。佢唔係啊，有豬有牛有狗喺度游啊，爬下。其實我知道我知道係咩嚟噶，即係因為我睇過啲經裏邊有講過。咁你當時點啊？我覺得好奇怪，點解我就問我阿爸，點解咁多爸爸咁多啲游啊？我想去見到啊，佢跟住捉住我手，細路冇咁多事啊，唔好出聲，唔好出聲。咁講個爸爸，即係個爸爸即係見到啦，即係話唔好出聲，唔好出聲。咁咧就好驚啦。嗱，捉實細佬啊，捉實啊，即係叫你個個捉實手，再撐，唔知去到邊度。個船夫唔該你搵個地方，因為我有個細嘅細佬啊嘛，即係我可能好細個，仲要飲奶嘅。即係可能仲要食。即係總之唞一唞啦，係啦，唞一唞。咁佢撐到佢咧，見到個好似類似啲孤島或者荒島咁，唔係好大嘅。離遠睇到有2間鋪頭，即係好似士多啲舊式士多。佢就同佢撐到埋去。
咁就想話打下電話啊，嗰陣時冇而家咁方便噶嘛，冇手提電話噶嘛，睇下有冇電話啊，或者睇下有冇搵啲嘢食啊咁啊。咁呢個佢話老人家唔係阿叔或者阿伯吓，你喺度等等我啊，我想出去搵啲嘢食。佢話老人家一路都未出過聲，咁佢上去咧就見到一間即係士多，類似士多咁嘅人。有一個人着唐裝嘅，都唔出奇嗰人着唐裝啊！嗰個年代梗係啦，嗰年代好正常會有咁樣打扮。佢爸爸咧就係問阿叔你有冇嘢食啊？唔答佢。請問我想打電話翻屋企，你度士多鋪有冇電話？佢話即係指指嗰度，眼望一望啦吓，即係見到個電話，咁佢真係打。佢話你個電話咧，打落打去咧，佢話唔通啊，使一個拎部就打，只係聽到自己把聲嘅啫。唉，冇辦法，再行過，不過我哋走啦，翻轉頭啦。點知個船家唔見咗，好離譜啦，係咪？咁啊死啦！我哋搵唔到路，睇下點樣搵出路咧。咁啊再行都冇幾遠咧，就見到兩個山洞，即係隔冇幾遠有個山洞。一個山洞咧，先見到個着黑色唐裝嘅，咁佢爸爸又好有禮貌咁啊。阿哥哥先生阿叔咁諸如此類，我哋迷失路啊，請問點樣出翻去市區啊？點知嗰個着黑衫嘅咧就咁啊，好冷漠咁望佢，就酷啦，好酷，唔睬佢，行翻入山洞啦。哎呀，冇計啦，心口上又見到冇幾遠有個山洞，即係好似山洞口咁啊。又過去問下啦，係嘛？又有一個就着白色衫嘅唐裝嘅人，揸住把紙扇喺度搖下，佢問佢。好恭敬問阿先生、阿哥哥、阿叔，即係佢點樣稱呼唔知啦。即係我諗客氣說話講晒咧，我哋迷失咗路啊！你可唔可以話俾佢聽點樣出翻市區啊？嗰個人咧就都係酷，不過咧就略帶有啲感情，即係略有啲動作。搵把紙線一拍埋，指個方向，指一個方向，唔知指左指右啊！我冇辦法講到俾你聽。所以佢一望，咦？哎呀，真係見到一條路。呢條路咧就係一個好似啲斜嘅樓梯，一路斜咧，佢話你知唔知師傅斜到點啊？好得人驚啊！嗰條樓梯高到一路斜到入咗雲層入邊啊！佢話，使乜佢都有路，老豆都拖住行啦，拖住行，小心啊！佢話你幾驚我點啊？佢話點啊？佢話見到下邊咧，你有冇師傅有冇睇過打梅花樁？我有啊！佢下邊係咪啲梅花樁？不過唔係梅花樁，冚唪唥啲生鏽刀啊，啲鐵嗰啲嘅。即係危險嘅地方。即係刀山咁啊，好小心，幾逐步老豆老母咁就拖男帶女，就行嗰條慢慢行。佢話行咗唔知幾耐，突然間咧，佢老豆哎呀有夠啦，聽到有啲車聲行過，佢老豆就死人都好啦，衝出去撬開鐵絲網，原來有鐵絲網攔住，就撬開鐵絲網。就衝出去攔住啲車哇咁樣停咗啦，俾人落人鬧佢，你想死啊？車死你啊！先生我呢度邊度麻煩你車我你帶佢走啦咁樣吓？你想嚇死我咩？半夜三更墳場走出嚟，佢呢個墳場嗰呢度就係嗰個叫咩墳場啊？近邊界嗰個墳場咯，我唔記得叫咩名啊吓。因為太耐啦嘛，嗰個墳場有名嘅，我突然間諗起。咁你去邊度啊？你求其車我去邊度？佢話收咩車？佢聯和墟即係粉嶺。佢落咗車，咁啊多謝啦。但係佢爸爸就心知不妙噶啦，嗱聲食啲嘢翻屋企。哎呀，個個都好驚，即刻裝香啊，又拜神啊，就瞓咗覺。即係定經先啊。咁啊，第二日咧，佢爸爸咧就走去觀音廟拜神，唔係拜求簽。佢翻嚟講，唉，佢話尋晚我哋真係遇到嘢啊。佢好在咧，佢啲簽咁講吓，唔係普通啲簽咁講。佢話好在你曾經今生做過善事，救過人，所以咧你如果喺地獄，你就冇事。佢心俾爸爸講，佢真係喺後生時咧就見行山路啊，見到有個男人暈咗喺度，冇人理，佢就好辛苦孭呢個人去醫院，半拉半孭做善事啦，救過人啦咁樣，係啦。咁咧就先至冇事。唔係，但係我覺得得意嘅就係話，點解佢會去旅行，去到呢個馬鞍山，竟然入咗一個墳場，佢自己都唔知，仲以為自己喺度遊緊船河咁樣咧。嗰個咧就所以我以呢個事後評論係以我推測。佢其實應該係有個劫難嘅。嗰度馬鞍山咧，其實就度度都有嘅，就可能嗰陣時係荒蕪，嗰度差唔多一個地獄
自馬山你唔使驚啊，即係話度度都有，即係話喺某個海面嗰度，可能係一個地獄入口之門咁樣，咁上下，佢就見到個黑色嘅咧，即係我哋成日講佢叫黑無常。而我睇啲經講，黑無常咧就係判咧就判你惡罪嘅，好似個黑無常冇理佢啫，個白無常就判善嘅，白無常係指一條路想行翻出嚟，生路嚟啦，條生路嚟噶，係啦，指條生路俾佢行。佢話呢嗰啲咧，我記咗好多年啦，佢係好真實，好真實，我而家都記得噶。嗱，呢個係千真萬確嘅真人真事故仔嚟嘅。大家會諗下，所謂多做善事嘅好處喺邊度啊？真係有好處噶，唔好諗住有回報先啦。係啊，起碼平安。所謂半夜敲門也不驚就咁解啦，係咪？OK，我哋今日又講住咁多先，唔該晒。好啊。師傅有計。好啦，今晚繼續咧恐怖熱線啦，邀請到就係陳果齊上司咧，同我哋分享佢嘅即係一啲聽翻嚟或者就係啲親身經歷咁樣噶吓。咁好啦，咁啊今晚咧我哋又會有一個乜嘢嘅經歷咧？今晚咧我講個比較特別啲嘅啦，係嘛？好啊！呢單嘢咧大概係準確唔記得，大概係8年前到嘅事啦。咁啊當時我佛堂仲喺山林道未搬，咁啊有個人上嚟，我啱翻寫字樓咧，坐喺度就話師傅。呢個人揾你啊！我話咩事啊？佢話係佢老細帶佢嚟嘅，話佢係僵屍上身，我都未聽過僵屍上身，僵屍有型，僵屍嗰啲啊，吸血僵屍有型噶嘛，其實即係話僵屍精係即係。好啦，咁我就心問佢，我話你做咩啊？呢個細路啊，坐喺度嗰個後生仔係21、22歲唔上到咧，係，咁我行埋點啊你啊？佢真係冇，咁豎起棚牙喎。咁牙有冇？有長咗，啲牙喺度。不過就冇話好似做咁誇張嘅，咁誇張係長咗少少嘅。吓，喂，我哋唔好放肆，坐低。咁咧佢就喺度震，一陣，收尾就講我問佢事緣。佢老闆就同我講，個老闆都好人嘅，係好心人嚟嘅，喺嗰度打工。佢話我見到佢咁咧，我先至帶嚟啫。上次佢話點解咧？我話以前我係聽你喺亞視。即係咧，嗰日紅亮石咧見親我咪陳上司個 Om Mani Padme Hum 聲嘅，成日念咩觀音心就。佢話咧有一次我初時我記低，我有一次去唔知澳門定邊間酒店啊，即係遇到覺得有嘢砸佢，見到黑影，佢就念呢個咒，就覺得個黑影係彈走咗。佢話我相信你係有力嘅，咁帶佢嚟。咁佢點解你點解你覺得佢係咁咧？佢話我覺得好奇怪，佢喺我公司做咧，初時以為佢吸毒，點解成日借錢？越嚟越瘦吓，好正常啊，都似吸毒嗰個行為係啦。原來再追問下咧，佢真係買血飲。買血飲去買啲嘢可以買血飲，豬血又好乜嘢嘢，總之就搵血飲。我即係去街市嗰度係啦，去買要飲。咁啊，跟住就問啦。佢話咧，佢就最曳咧，就跟人學法啦。即係所謂學得唔正啊。又話學布施，咁咧就同咗10個8個啲人去和合石嗰度，夜晚啊揸架車啊，就喺度即係吸引啲鬼魂啊。所謂練習咁。係啦，練。即係唔係好啱啦。咁啊，佢話已經咧有幾個病到不得了噶啦。佢啊其中覺得佢自己咧，佢屋企嗰陣時養隻狗仔。佢夜晚咧忍唔住眼啦，咁啊捉隻狗仔咧吸鬼晒啲血。隻狗仔死咗，抌咗。咁佢知道，但係佢又清醒，佢間中佢清醒，佢知道自己。但係佢又控制唔到自己。控制唔到自己嘅，所以佢知道咧，阿媽乜夜晚好似阿媽瞓咗啦，就想去咬佢阿媽。覺得佢話冇可能咬阿媽，咁啊驚咗咧，就自己咧，即係仲有人性存在噶嘛。即係佢又要襲擊，但係其實佢係清醒嘅。仲有人性存在。咁佢就驚住咁咧，就自己就搬出去夜晚咧，知道弊啦，就走去啲花園啊或者公園啊就瞓覺。但係都忍唔住，而家見到有次咧，佢話我見到個女人行過啊，走去控佢，即係喺個屁股控佢想，係啦，即係想襲擊，一控佢想襲擊佢，即係拉佢，就俾人哋捉到佢打咗佢一餐。收尾又話佢老細咧就帶咗佢去翻大陸搵一個法師醫，佢同我講仲好好心啊，師傅你唔好醫我啊，好犀利噶，佢話我驚我會襲擊你會死噶，我唔怕，我話唔係啊，我喺大陸，可能佢唔知係咪講真定講假啦吓，佢話我喺大陸。有個法師俾佢咬到幾乎死啊！佢話，佢又咬死咁啊！
我話唔怕，佛法係正道嘅，邪不勝正，所以就幫佢咧搖鈴，我念一條大威德金剛，嗰啲你哋唔識噶啦，總之念就啊寫咗要佢修持，要佢念經，幫佢搖鈴啊，幫佢趕嘅字，佢好辛苦喺度震啊，喺度成身發晒震啊。哦，之後咧就慢慢清醒，俾法術佢就好翻咗。佢隻牙真係突出嚟嘅。嗯，就個老細發現。咁你睇到係咩事咧？其實即係最終嚟講嘅話，我師傅講係呢個起屍鬼或者叫僵屍精靈啊嘛。嗯，我一次去嗱，你哋聽中國你以前嗰度叫做咩湖南定唔知咩地方，咪有啲趕僵屍嘅。嗯，係真係有啲乜事。我84年去英國咧，我嗰陣時以為睇電影嘅啫。嗯，原來啲地方咧。嗰啲差人咧都唔敢去噶，嗰啲古堡啊，嗰啲僵屍啊，唔係啊，嗰啲事主同我講，我嗰陣時睇驅魔人咪見到啲床係咁搖嘅，係啊，佢原來嗰度真係咁，係咁抬住你抌你出街嘅，抌你出街咧，直情係佢話見到係有啲，我先要講呢啲叫僵屍精，咩僵屍啦？咁我同大家分享下啦，僵屍咧其實喺明清嚟嘅呢個戀屍鬼，戀即係戀愛戀啊，即係戀着執着啊。戀屍鬼咧，即係佢個意識尚存，但係個身體嘅機能喐唔到。咁咪成日喺度附近徘徊，佢當自己仲係生存嘅個戀屍鬼。係啊，咁啊有個真實故事咧，講戀屍鬼咧，就係喺廣東沿岸附近嘅，就佢生前係釀酒嘅，即係做酒鋪嘅。咁啊，佢死咗。你知道以前死咗啲人咧，就通常停屍喺嗰啲祠堂啊，乜嘅嘛，喺度噶嘛，俾人哋去祭祀噶嘛。佢原來咧，佢個祠堂咧就喺間鋪頭對面嘅啫。聽見後邊嗱，一見原來見到嗰條屍趌起咗身啊，嚇到個雞飛狗走啊。走就見嗰個屍咧係咁跳，點解跳咧？嗰啲關節全部係硬咗噶嘛，知嘛？係，就跳到去。佢生前釀酒間酒，攬住個酒瓶，咁啊，梗係揾南無啦，仲啊，佢其實去到啦，攬住佢又是打低咗，即係瞓翻着啦，即係，咁佢條戀屍鬼個心未息。嗱，你話做戲糯米治僵屍就係假嘅，真正治僵屍咧就係有真正嘅孔雀毛插喺度先係治到僵屍嘅。哦，孔雀毛啊，大家有冇聽過？咁就咪孔雀毛，梗係會聽過啦。孔雀毛，但係呢個方法，呢個方效就未聽過。孔雀毛要念咒就可以揈佢打佢，佢就會走嘅。咁但係嗱，喂，師傅講翻去你嗰個佛堂嗰度啦吓，揾你嗰個人咁好啦。而家我哋知道係僵屍精啦咁樣，咁跟住你點樣去幫佢咧？總之我哋要佢精同其他嘅鬼神冇乜大分別嘅，都係一種靈性，佢意識上存。所以你有冇聽過任何宗教都講？超度佢叫安息佢啊嘛，佢心安息佢咪走咯。即係話你唔可以亂站喺世間，你呢世間你應該要輪迴，你放下世間嘅嘢，你先正能夠安息。你唔放下咧，你自己辛苦嘅。初時一定唔會聽你講嘅，即係就算我哋做父母叫啲仔女話仔啊女呢個唔好嘅，唔好就放低佢，佢都唔放低嘅。但係佢明白到咧，佢就會肯放低。即係講理由咁樣。即係講道理，即係說法，講道理即係說法。係啦。成日抽點解我去做咩法事？我唔係話認叻，我好大膽，亦都好冇膽，但係我就都係一兩個人自己去做，我都去做嘅。因為我哋明白到佢根本佢唔會傷害我哋㗎。即係最主要都係講理由、理性。理性就唔係叫講數，係講個理性話俾你聽。好嗱，今個禮拜我哋又講住咁多先，下個禮拜我哋再繼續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唔該晒。好啦，每個禮拜咧都有呢一個環節嘅，咁啊嚟自咧就係老父揾埋阿陳果齊上師咧，同大家一齊去分享一啲佢嘅經歷咁樣嘅。上師你好，你好，大家好。好啦，今個禮拜我哋又會聽啲咩嘅故事咧？嗱，我今日講個故事咧，就可能就好 interesting 嘅吓，好得意嘅，關乎我親身嘅自己經歷。好，咁你講嚟聽下啦吓。1990年發生嘅，當時佢就嚟到我個佛堂，當時呢位男士咧吓。佢啱啱大我10年，斯斯文文，係一個外省人嚟嘅，就做生意嘅。佢嚟到咧就坐咗幾日，咁啊約咗我秘書揾我，一入嚟見我咧，佢同我講：
師傅，佢啲廣東話都講到都係7、8成正嘅，係即係完全聽得明嘅。佢話其實我揾你冇乜嘢特別事嘅，不過我拜讀過你本輪迴啊，我相信有輪迴呢件事嘅。我點解？因為我親身經歷過。我咦咁奇怪，你親身經歷過？係啊，我先介紹我自己先啦。佢話好啊，我就係一個做緊生意嘅人，做廠嘅，生活都幾好，即係話自己健康唔係黐線啦，即係先向我介紹。佢話我一上嚟咧，我覺得好熟悉啊呢個地方，我以前好似嚟過聽過呢啲音樂，其實我哋唔係音樂嗰啲，即係啲喇叭啲號角咧。我先當我多謝睇我寫個輪迴啊嘛。係。我多謝相信。佢話唔係，我真係經歷過。我點解？佢話你知唔知我一出世我記得啊？師傅你知唔知我講我個細個花名你聽我好啊？佢話我係上海人，我個花名咧出世就叫我做米水仔，即係米湯嘅米啊。佢點解？因為我出世咧，我唔肯飲我媽媽嘅奶，乜嘢都唔肯食嘅。係。因為我記得我出世嘅事啊，我一出世咧見到我媽媽咧，好似啲羊咩咁，好似畜生咁。我爸爸媽媽好似啲畜生嗰啲。嚇？點會睇埋啲咁嘅嘢？佢睇到。即係個幻覺喎，自己有。唔係，佢好清楚，佢唔係一路記到大，佢就唔係幻覺，所以佢點都唔肯食。佢話我師傅，我前生我相信我都係修佛嘅。係。我都有個師傅嘅咁講。係。我喺你講嚟聽下，我都係興趣我想聽。不過我師傅就唔係着你啲袍嘅，係着黑袍咁講。我冇所謂嘅。我前一世我係會成日打坐禪定係會飛嘅，周圍飛嘅。我哋師傅就我師傅唔係禪定係會出遊嘅係。佢師傅就叫我阿邊個你就唔好周圍去啊！你咁係唔啱嘅，會有罪嘅。咁佢有次咧飛到出去咧，跟住上天，周圍都見到啊。有陣時見到間屋，有次見到間屋喺個山頂度，好光啊！咁就好似佢可能佢自己變咗蟲都唔知啊。就飛咗埋喺個窗嗰度睇。突然間佢話，可能我自己發咗戒。佢話見到一個好靚嘅女人喺度沖涼。睇到入晒神，突然間咧。咁係咁一路跌落去啊！跌落個深淵咁啊！咁啊，好驚！咁啊，突然間就聽到空中一把聲啦！乜名？你知唔知？你唔聽你師傅話你犯咗戒，你要去坐監落地獄啊！救命啊！嗌咗好耐，突然間有另外一把聲同佢講：得，你唔入地獄，唔坐監得，我而家帶翻你翻嚟輪迴，好好地再修過。即係佢犯咗個字嘅意思，係即係睇嗰個女人咁就令到佢跟住要俾逼，即係叫佢輪迴啦吓，重新嚟過。佢話我死都唔輪迴，死都唔輪我點啊？佢話我知道輪迴唔知幾翻嚟噶嘛。所以俾個人講服咗我，就帶咗我升翻上嚟。跟住咧就帶我一個，佢好神奇嗰度又唔知係咪去到個山邊啊，同埋一個城門，着住啲護士，好似護士咁樣嘅，即係白袍嘅人啊。係。就俾杯水佢飲，又唔係飲孟婆湯，我俾杯水飲，搵塊布摟住個面，佢話你過去咧，瞓喺張床，一推佢過去。佢話師傅你點啊？我一推過去，我即刻見到我出世，又見到我阿媽，見到成我，哎呀，我唔要，走翻轉頭佢唔得，再推翻過去。係。咁佢自此之後咧就聽到音樂，記得晒呢啲嘢。佢講到個時間咧就好神奇啦，係一個好清醒嘅人，好有學識嘅人。佢突然間喺我面前跪低。係老淚縱橫，喊得好凄涼。點解要喊咧？你聽我講啊，佢唔係嗰陣時唔叫我師傅咯，個老師，你知唔知叫我輪迴嘅人係邊個啊？邊個？我清清楚楚認得係你噶。佢認得係我冇咁神化，我冇睇錯，我認得係你。佢而家你叫咗我帶咗我輪迴啦，我揾咗你幾廿年都揾你唔到，咁我就同佢講啊，如果既然你真係，如果假設啊真係我叫你輪迴噶吓，你輪迴早我日啊！大我好多年嘅啦，知唔知啊？佢話師傅，而家老師，你究竟叫我而家我如何是好？我自細清清楚楚記得你個樣同埋我個記憶。嗰陣時咧仲聽到天樂，我阿媽仲話我黐線。但我嚟到佛堂聽到音樂就係嗰啲音樂。就嗰啲號角聲。咁但係佢想點咧？佢揾翻你。佢揾翻就問翻我，即係話我揾咗好多咩展去過啦。我究竟應該要收翻我點樣翻去？即係。做翻佢以前嘅，即係唔想做人咧，即係做人覺得係一個要輪迴。咁你點樣同佢去傾呢樣嘢咧？我咪同佢講啦，嗱，我唔敢講我係神聖，係咪我叫你輪迴唔知吓。我假設係我叫你輪迴噶。你投胎早咗我一日，我都遲你好耐啦。即係天上嘅時間唔同啊嘛。係。我哋唯有做好人，
多啲修行，做多啲善事，希望翻去好嘅地方。我就教佢念，但係好神奇啊！嗱，呢度唔係講宗教，唔係講迷信，我叫佢念一條咒。嗰條咒咧就燒佢前業嘅另外一條咒嚟嘅。佢每一次念咧，就成身都俾嘢拆咁啊，火燒噶。佢唔肯念，但我哋唔肯念呢度念咗之後咧，佢慢慢咧就開始一路就比較好啦。但係咧好神奇，我嗰陣時就好多年都上嚟，但係近呢10年8年又唔見佢上嚟咯。嗱，呢樣嘢好神奇喎。咁點解唔上咧？你覺得？你估計佢點解唔上咧？唔知啊，或者可能佢因為成日翻去國內做嘢，佢年紀大咗，佢而家都80幾歲嚟嘅。唔知仲喺咪度都唔知咯。即係呢個就好難理念啦。好難理解。佢講嗰樣嘢特登翻嚟揾你。係啊，特登翻嚟揾我。但係喺你嘅記憶裏邊冇咁嘅嘢噶嘛，係咪啊？我記憶我唔可以話我一定記到嘅，我係知道有少少咁嘅嘢啫。但係我唔可以，我強調我係咩神，我知道以前係點樣，我唔可以講噶嘛。即係話有咁嘅可能，我只可講有咁嘅可能。OK。但係佢係咁係佢講噶嘛，唔係我講噶嘛。但係佢唔需要，即係佢何苦要編咗個咁嘅故事嚟到呃我啫？咁當然啦，即係佢有佢嘅因由上嚟揾你嘅，最主要都呢個。同埋仲要你講都講唔到，佢咪做戲，佢又冇嘢氹我，又冇剩，係好激動，好凄涼，好似好耐冇見翻親。所以呢一個就令你即係記憶咁深刻啦。係啦，真係好感人，好奇怪。即係希望如果佢仲在世嘅時間，就再上嚟揾你，再傾埋嗰下。係啦，可以咁講。但係而家佢應該係82歲嘅，都可能仲喺度噶嘛，應該可能喺度噶嘛啲人。係。OK， 多謝晒師傅你分享呢個故事，唔該晒。師傅有計。繼續呢個環節啦，咁老虎邀請到咧就陳果齊上師咧，同我哋去分享一啲佢自己個人嘅親身經歷啊，所見所聞咁樣噶。咁啊，陳果齊上師你好，你好，好啦，大家好。今集又會揾到阿陳果齊咧，可以同我哋講啲乜嘢嘢先？今集咧我講過咧就係都聽落都我覺得幾恐怖吓，唔知啦。呢件事咧都有。因為點解咧？揾我嘅人咧，實在咁多年係好多啦，所以我一定要講啊，都頗為耐嘅時間，係，都有12、13年噶啦。吓，當時一個人上嚟咧，嗱呢個故事我可以定嘅話咧，即係死咗之後嘅人嘅戀愛咧，依然係執着唔放，就係咁嘢出事嘅。當時有一個女士咧係20零歲，同一個20幾30歲嘅男仔拍拖，係就上嚟咧。就要揾我，佢話咧我個女朋友唔知係咪有事，佢話我都覺得有事，即係個男人話。但係兩個都係在生噶嘛，即係在生啊。但係佢就懷疑自己嘅女朋友有啲咩事咧？吓，佢話佢有次咧由九龍坐私家車，就入沙田，啱過咗沙田隧道，係冇幾遠嘅啫，大概都係1、2個巴士站啊。嗰度咪有個避車處嘅，咁佢就突然間咧覺得嗰盤軚喐，咁佢以為爆胎，即係自己喺不停喐，跟住咧就扯佢埋去啊，好驚，哇！扯佢睇下個女仔點啊，佢唔睇右字，我睇嚇死佢，做咩咧？擰翻右邊望住佢，但嗰個佢女朋友嚟嘅喎，係個女朋友嚟噶，眼嚟嚟，就會變咗咁樣，變咗樣眼嚟嚟，好冷漠咁睇住佢，佢話當時個心寒晒，佢話係，梗係啦，一停低。因為你已經控制唔到架車，已經驚有意外，你仲加埋咁樣，見到咁嘅樣，佢即刻想一拍低架車，幾乎撞車，又開車走出嚟，心諗諗咗好耐咧，先至真係拍翻醒個女仔。我哋問個女仔，咁個女仔佢有冇話俾你聽維持咗幾耐啊？佢咁嘅樣啊？個樣啊，佢話側埋去，我諗我哋估計都係2、3分鐘，落咗車我諗都有5分鐘咁上下到啦，我諗。咁又跟住佢點算啊？佢點算啊？咪諗咗好耐，問佢做咩啊？佢就冇嘢，咁就開始即係拍醒翻佢嘅，拍醒翻佢嘅，就將呢件事咧，覺得好奇怪。哇！佢上咗身啊，即係以為佢上咗身啊，即係以為個女仔話，收尾佢聽人講話嗰條。又話嗰條沙田嗰條路好邪啊，即係梗係人亂咁噏噶啦，實有噶啦，即係講呢啲嘢，身邊就有人同你講話嗰度係乜嘢嚟噶啦，咁樣。嗰度就係入九龍入沙田，啱冇幾耐嘅啫。咁但係跟住咁點啊？即係佢同你講咗呢個 case。跟住佢講咗 case 啦，未算啦，咁我講埋成個 case 先啦。收尾佢就翻嚟，我幫佢做啲嘢，
即係需要加持嘅，用法水用咒，等佢安定咗先，再問佢，我就心中有數啦。即係我即係所謂叫做人生經驗好，或者處理事件，我梗係有問題嘅呢個女仔。我哋識佢幾耐好咯？咁識佢以前識落噶，不過而家1-2個月到啦。我以前就冇噶，以前冇噶，以前唔肯出街噶，我就揾佢父母，即係揾呢個女仔父母。佢女仔父母都好關心啊，就上嚟做法事。我話佢係點解係咪以前咁啊？佢唔係啊，佢話我相信係佢以前嘅男朋友啊。我點解？佢男朋友咧就係2年前咧，又係喺個唔知係咁上下地方，亦都係交通意外撞死咗嘅。即係唔喺度噶啦，係唔喺度嘅 ex-boyfriend 已經就咁，但係佢咧就唔肯拍拖，心咧就經過好耐咧，就同呢個男仔咧就叫做可以有得拍下拖啦，出下街啦，所以就即係出翻街，係啦，出翻街啦，就遇到件咁嘅事，但係佢翻屋企咧就係都成日都話咧係感覺上佢男朋友喺度，咁我一諗咁係啦，即係嗰個男朋友即係死咗嘅係未熄心，所以我叫佢你要做法事同佢講人死已異，你要陰陽。係唔可以再即係咁纏繞噶啦。但係上司啊，咁樣講法嗱，佢又差唔多喺翻同個交通意外嘅位置有咁嘅事啊，係咁上下，係咁上下。咁個意思係佢想帶埋嗰個女朋友走啊，定係乜嘢咧？唔係，我諗佢就唔係想帶埋女朋友走。咁係因為妒忌佢，妒忌，即係佢仲暗戀緊佢，即係根本仲係中意個女仔。中意個女仔，你而家有個新男朋友啦，所以佢就要嚇你啦，佢又要唔捨得，即係唔捨得。OK，所以即係叫做係未放得下。未放得，乜人輪迴啊，老婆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唔好聽人講輪迴就774噶，可以409年都唔輪迴嘅，可以好耐都唔輪迴嘅。可能佢生前佢死嗰時咧，佢唔係咩一個大嘅罪人，或者佢以前有業，佢原本可以輪迴嘅，但係佢自由身之後咧，啲公差啲鬼差唔會拉佢嘅。即係等而家啲人可以俾你上樓嘅。總之就冇咩事嘅話，冇乜事，但係係都唔上樓，排唔到隊嘅就有你啦。排唔到隊，但係有啲俾佢上樓，佢都唔上樓噶。咁但係最終你話同佢要講翻呢一件事啊嘛。關鍵等佢心識啦，我哋咁就害死你嘅女朋友，你於心何忍呢？即係我哋唔係講，即係我哋用一種法係，即係你用你嘅溝通方法喺度同佢溝通到咁樣啦。咁收尾，唔係佢會知噶，嚟嗰時佢會。上身就唔係好似好恐怖，佢會上咗呆呆滯滯。我哋同佢，如果佢唔肯咧，佢死都唔岌頭。一講到 OK 咧，佢會岌頭嘅，佢岌頭嘅。就有啲會同你講，有啲就唔講嘅，就唔好好似做戲咁講到我又唔中意啊，冇咁誇張。某段時間會有，佢通常都用個態度表示俾你聽。佢真係岌頭，咁佢就肯走噶啦。即係呢個就係所謂你所講嘅啲愛咧，仲未能夠消滅啊，即係人唔喺度嘅時間都係咪？人都有執着噶嘛，係咁啊。咁所以佢就因為咁咧，收尾就做一場法事，一路開解佢。我勸佢就係要好好地離開佢。你都唔喺度啊，你霸住呢個女朋友肉身，對佢都冇好處，你唔係真係愛佢嘅，又激又解道理俾佢聽，你係咪想害死佢啊？佢係擰頭啊，即係佢係想喺個女朋友嗰面，即係指導佢啦。其實指導嘅，等於好似同個社工個工作差唔多咁樣。係啦，我哋咧即係所謂人哋講啊，三寶即係佛法僧咧，即係佛法咧。密宗嘅四寶，佛法僧上師寶，即係三寶庭前判善惡啊嘛，就能判陰陽三界噶嘛。所以包公嗰時審案判三界唔出奇噶。係有咁嘅事噶，不過即係唔係個個接觸到咁解啫嘛。咁呢個故事都係講啦，即係有啲嘢咧，即係如果離開嘅話，就有啲放鬆佢。最緊要放下，你唔放下咧，永遠都係牽掛到心魔。佛陀講，我唔係講宗教。真魔就易除啊，你明白？心魔就自長就難除嘅。咁大家就作為一個參考咁樣啦。今日又多謝晒你分享呢個故事啊，唔該晒，拜拜。